傍晚時分咧，我就翻嚟啦。咁同預料一樣啦，佢哋嘅葬禮咧就結束咗啦，回復翻平靜啦。怪事咧就發生喺晚上。喺晚上嘅時候咧，我自己住喺5樓喎，你記得嚇？我有一種好強烈嘅慾望，想出去棟樓嗰度去行街，係非常非常之強烈嘅。同埋我一早已經講過啦，我係一個理性嘅人，我凡係所有嘅事情都係按照理性，首先考慮咗理性先，然後先至行感情用事。我唔係咁感情用事嘅人嚟嘅。咁當其時但係我體內嗰種強烈要出街嘅慾望咧，係前所未有嘅強烈，強烈到我當其時已經驚㗎啦。晚上我驚啲個鬼咧就係匿喺啲樓梯間啊，同埋我啱啱搬嚟住啦，我唔知啲樓梯間啲燈喺邊嘅，所以如果我要出街嘅咧，我就要行5層樓黑咪掹嘅樓梯間行落去。呢個對我嚟講，個心理嗰個恐懼係非常之大嘅。由朝早嗰種平靜，見到死屍冇反應，而家去到要我晚上行5層樓落出街，嗰種恐懼相比咧，哇！即我當其時咧係天人交戰啊！但係睇嚟嗰種慾望咧係前所未有嘅強烈嘅，強烈到我冇辦法之征服佢，我冇辦法之用理智去説服佢，因為我好驚有鬼啊！喺個樓梯間，你諗下朝早佢先至走咗，咁佢晚上喺個樓梯嗰度，咁都合情合理啊，係咪？但係我實在太強烈啦，我打唔贏呢場仗，咁咧我就出咗街，行咗5層樓嘅樓梯，摸黑出去啊，黑咪掹行咗5層樓，咁樣呢件事咧喺我心目中係好難忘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從來都未試過輸俾理智㗎。